今日帶大家睇一套富力新天地126方3房戶型。咁呢個戶型呢，係我自己個人覺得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戶型。咁一入門口呢，就見到佢嘅廚房啦。廚房隔離呢，有個生活陽台，係可以攞嚟擺洗衣機啊，同埋晾衫啊，仲有擺雜物嘅。咁出咗呢個廚房呢，就係我哋嘅飯廳啦。飯廳呢度呢，係做咗個壁櫃嘅，係非常之靚仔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客廳。客廳隔離呢，就係我哋嘅小臥室啦。咁呢個臥室呢，相當於係一個稍微大啲嘅房間啦。咁另外一邊呢，有2個房間。咁左邊呢個呢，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呢個套間係做得比較大啲，咁佢入邊有衣櫃啦，同埋都利用咗個飄窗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私信我，可以帶你去現場睇樓，同埋攞團購優惠。